大家嚟到加州紅啊，我哋呢個地方先。咁啊，再次啦，俾啲掌聲我哋今日兩位打氣卡拉大片。多謝。喺我哋面前咧有個好大嘅百貨膠池。係。呢個百貨膠池咧一陣間入邊咧有好多唔同嘅精美禮品嘅。係。咁一陣我哋咧就要首先請楊官示範玩一次。3、2、1，開始。有冇得獎喎？而家點樣攞多下？13，個袋好少停！啊，首先放你先啦。2.4啊，2.4，2.2。3、2、1，開始。有收工。3、2、1，先。富黨喎，有冇嘢喎？係2.5磅。使乜怕經濟差？老細一放下價，金融風暴佢話好夠鐘。個護士毒奶。好，你哋咧即係帶咗好多歡樂俾我哋嘅所有朋友。係，佢哋俾歡樂我依家覺得。即係嗱喺呢個逆市當中咧，有咩打氣説話同我哋講？真係嘅，發奮，係咁查，係要搏就要係咁去。係自我增值啊！係，不停都要練習。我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將呢個箱咧運到你哋屋企，因為所有禮品都送俾你哋嘅。哦！哇！你兩個抱起隻手出嚟。有冇人信㗎？講呢啲？有，而家都唔講大話㗎嘛。